係已經非常之方便。其實你喺對面啦，有啲玉蓮幫啦，包括呢套沙發啦，都係新買嘅，好用心，將全部衞生搞乾淨晒啦。如假，如可分身飾演自己，會將心中的溫柔獻出給你，唯有的知己。如痴如醉。Hello 嗱，今日提到咧龍崗城呢個88咧81期啦，我哋睇下呢個3房可以租幾多錢啦。咁其實睇下，依家咧喺呢個81期樓下嘅啲店商啦，你可以睇到啦。都係非常之成熟噶啦，幾乎咧呢邊咧買餸噶啦，嗱一啲藥房啦，同埋啲社康啦，即係呢度全部都有齊嘅。咁龍崗城咧，大家其實都知有嗰個龍崗城嘅呢個商業廣場沃爾瑪啦，離我哋行路過咧大概10分鐘嘅。如果想飲早茶嘅話，其實去到嗰個茶點，龍崗城嗰個沃爾瑪咧有茶點飲嘅。咁嗱，如果我哋話明啦，呢邊啲單位咧。租喺呢度咧，我哋啲樓下啲店商咧買餸嚟講係已經非常之方便。其實你喺對面啦，有啲玉蓮幫啦，咁玉蓮幫咧，咁嗱呢個咧隔離有一間個錢大媽嘅，咁但係呢兩邊咧，即係佢啲生活嘅配套係非常之完善嘅，幾乎呢一排咧係冇空鋪噶，呢排係冇空鋪嘅。咁佢再往前面些少咧，咁佢仲會有。健身會所啊，同埋理髮店啊，即係剪頭髮呢啲，佢全部都有嘅。嗱，咁樣我哋睇下呢套咧3房咧係全部配齊嘅。咁嗱，依家咧我哋翻個園林拍俾大家睇睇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翻到園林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小區咧係維園式設計嘅。咁啊，靠喺呢個位置大概係北面呢邊咧，都係大概啲小高層啦，18層左右啦。咁嗱，其實可以睇到我哋中間呢邊咧。啲園林綠化咧，你睇下，睇啲樹，都成長得非常大噶啦。交樓咧，呢一期交樓大概係4到5年時間啦，其實唔會夠嘅。好多人對龍崗城可能有偏見，就話龍崗城係好舊，其實龍崗城一啲都唔舊嘅，而且可以睇埋龍崗城物業咧。講真句，物業真係麻麻噶咋，因為我哋係龍崗城嘅業主啦。咁佢物業咧的確係麻麻地，不過你諗下，物業費係1蚊8，即係話貴係唔貴嘅，物有所值啦，我覺得。1分錢1分貨啊嘛。嗱，咁樣中間園林咧，全部都係咁樣一個維園式設計嘅。你睇啲樹都好非常高大啊。嗱，咁我哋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先翻上到樓度睇睇。Hello， 嗱，依家翻到呢個單位度啦，2300蚊，佢房產證面積咧係嗰個108平嘅。嗱，咁其實睇到啦，呢啲牆咧，即係業主之前咧過年前即係全部都係全個油新晒㗎啦。你包括呢套沙發啦，都係新買嘅。都係今年過年先新買嘅，就睇到真係好呢啲房，即係全齊嘅，即係家私電器全部有齊啦。但係你包括睇下呢邊啦，嗱，轉個身睇，呢個投影幕啦，投影全部都做埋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我先睇下露台，介紹俾大家睇睇。但其實露台喺呢一邊咧，嗱，其實可以睇到，嗱，對面咧，咁嗱嗰度寫住國企嘅全球招商。喺對面呢度咧就係深圳坪山區嘅 BT 大道嗰啲醫療創業園啊。咁我哋離坪山咧就係一路之隔。咁佢樓下條馬路隔離對面咧，咁就係坪山啦喎。所以你話呢啲租2300蚊係非常之好租嘅，而且呢啲依家嘅樓盤嘅價位咧，即係依家目前啲樓咧大概係9000到1萬蚊，即係呢個單位81期同埋81、82期啦，同埋嗰個88期咧，即係呢邊咧，大概係9000到1萬蚊之間都可以買到嘅。如果大家咧就諗住你先住先租，你覺得日後咧呢個唔錯嘅地方嚟嘅，你再買都可以嘅。嗱，你都睇埋啦，全部配齊俾大家。呢邊啦，食飯啦，同埋廚房啦。咁啊，廚房我哋過嚟俾啲睇睇廚房啦。嗱，廚房佢廚房冰箱啊，同埋啲全部衛生都搞到好乾淨噶啦，即係業主出租咧好用心，將全部衛生搞乾淨晒啦。呢個係華帝牌嘅3件套華帝牌，喺呢邊一線品牌嚟嘅。咁啊仲帶埋一個嗱，呢邊帶埋一個生活小露台啦，側面放埋洗衣機嘅位置。但係我哋睇翻睡房區啦，嗱，佢有2個衛生間噶喎，
佢每個咪新間啦，嗱呢個係公區洗手間啦，啊乾濕分離做埋啦，乾濕分離。嗱咁啊呢間房咧，係睇市區園林景嘅，但係呢間房會相對比較安靜些少嘅。我哋睇埋嗰個園林嗰隻 view 啦，個窗係好大嘅。咁其實真係可以做到大家嚟講係拎包入住啦，園林 view 嚟嘅。OK， 我哋再睇翻呢邊一間房啦。咁佢3間房，咁嗱呢間房咧係可以做埋一個，即係呢間房你如果係需要業主幫你配翻個衣櫃嘅話，其實可以溝通佢翻衣櫃。如果你唔想配嘢嘅話咧，其實就做埋個多個人房或做雜物房都冇問題嘅。因為睇翻主人房咯。嗱咁主人房咧，第一咧佢係帶呢個獨立洗手間嘅。嗱獨立洗手間咧，佢係做埋乾濕分離俾大家嘅。嗱再睇埋啦，嗱呢間房咧張床咧係床墊咧係軟熟嘅。咁嗱仲有衣櫃啦，最關鍵咧其實空調啦，同埋我哋呢隻睇小區園林景嘅，得少得有呢隻 feel OK 嘅。你望一望，咁樓層唔高啦，呢個樓係喺6樓嚟嘅。咁我就大家翻呢個廳啦，做翻個小總結俾到大家啦。咁其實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單位就小清新啦，小清新啦，即係小清新適合啲即係我哋住翻落嚟，無論你年紀係幾大嘅，住翻落嚟覺得自己即係年輕10歲嘅感覺都有嘅。但房間正面積係108嘅，而家目前租價咧係2300，係唔包物業嘅，即係惠州呢邊大亞灣呢邊龍光城咧係即係租樓係唔包物業嘅。好似咁樣嘅一套房咧，100平方大概係接近200蚊嘅物業費啦。電費、民水、民電呢啲都 OK 嘅。咁樣我哋租樓即係租客同埋業主嗰個共佣金咯。其實多唔多㗎？如果大家想先嚟大陸養老，但係咧又唔想買錯樓盤，所以先租後買嘅，咁我認為龍光城非常適合大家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咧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咧，評論區留言啦。如果中我頻道，唔該幫我點個 like 啦。咁再兩邊都有個聯絡方式喎，我通過上面直接聯繫我哋本人嘅。咁大家如果覺得嚟龍光城啊，有冇直達車？有嘅，喺嗰個咧蓮塘口岸咧會有嗰個即係E17喺蓮塘同埋羅湖口岸都有直到龍光城嘅直達巴士，唔使轉站，一站就到呢個龍光城噶啦。所以嚟講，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嘅。OK 啦，咁如果大家仲想睇邊度嘅租房，隨時WhatsApp 或者 WhatsApp 聯繫我。OK， 下期拜拜。